今日為試食嘅就係個粟米條，冇分冇解，即係試食。點解咧？試食狀。邊度睇睇先？呢睇住，嗱係啦，即係試食裝啦，即係冇分冇價，真係要試食啦。咁你因為呢個試食係咩味道咧？芝士味。哦，整試食。我食過啦。嗯？我食過。我想食好好味啊！咁滯。喂，咁似一啲咩嗰啲滋味棒。即係頭先嗰啲。又係好叫。知係咩味啊？粟米嗰隻。食過未？你好興啲啊？未試過，真係試食啊？食過啦。你第一次食？你第一次食？你因為第一次係幾時食啊？前幾日我湊並製裝。我話唔知，我諗住見到呢日試食喎，咁翻嚟俾湊並嘅試食啦。因為之前湊並一見到之後話，誒試食，我食咗呢包，試食咗喎，真係冇花冇假。真係試食。真係試食。幾分6分啊！嘢5分啊？係啊。哦，6分啦。啊幾分6分咯。啊6分咯。 6分啊。嗯。有淡。咩？